講一個故事俾我。有咩故事啊？你突然之間咁樣唔得，咁啊講，等我想一想。我哋嗰間屋咧，我哋嗰間屋咧就咁樣向嘅嚇，咁樣向嘅。佢嗰間屋咧就係咁樣打側嘅，咁咪差唔多。我哋係 neighbor， 即係好似阿媽咁樣，但係唔同嘅就佢，即係我哋個側牆，我哋個側牆係阿媽個側牆就向住我哋。側牆係咩？嚇？側牆係咩？即係側邊嗰個牆咯。哦。就向住我哋。咁佢個間屋咧就向正中間。咁啊細個嗰陣時咧，就我哋嗰間屋係2層樓。佢係3層樓，咁即係話佢哋比我哋高級啲啦嚇。咁咧就嗰陣時我仲係好細個，我就唔，佢哋屋企嗰啲人咧就對我已經即係好感，好中意你㗎啦。就中意我㗎啦。一出世佢哋就諗住你。唔知道咁啊，後嚟咧，咁啊到我10幾歲嗰陣時咧，就搬咗去條街嘅尾。本來我哋喺呢條街頭啊嘛。咁就搬咗去後邊嗰度，下過啲嗰度，就搬咗去街尾，即係近住水廠嗰度。即係仲近過去，遠過佢。即係一條街咧，就2條馬路嘅，一條馬路咧可以通2條馬路。街頭嗰邊咧就係623路，街尾嗰度咧就係梯雲路，即係另外一條路。嗱，呢一條街，呢度一條路，呢條一條路咁啊嘛。咁我哋咧就搬咗去街尾嗰度啦。街尾嗰度咧，但係佢個媽咪咧，嗰陣時我哋細個，我唔知道佢係中意我，咪邊度識得呢啲嘢啫。咁啊，成日覺得呢個伯爺婆咁好嘅，即係成日都同我點下頭又笑下嘅咁啊，即係俾個幾好嘅印象我咁啊。咁啊，點知到大咧，真係差唔多係好似你而家咁大啦咁。我太早有人中意嘅，我好多同學中意我。其實嗰陣時你知道媽咪婆婆後生都唔會好醜樣啊嘛。係啊，好靚啊！好靚。咁啊，我又唔知道啦。就有一日咧，佢個媽咪居然就上嚟同我媽咪講啦，即係話佢。你幾歲啊？嗰陣時可能19歲咯。哇！咁啊，好中意。以前啲人好早結婚㗎嘛。19歲早唔早？嗰陣時19歲嗰年啊，咁就話即係嚟問我媽咪即係我想娶你個女做新抱好唔好咁？你知唔知道佢個仔㗎？冇印象啦，因為佢比我大㗎嘛嗰陣時。咁佢同埋咧，佢嗰陣時咧就因為佢屋企好有錢，又去咗嗰啲培英中學嗰度讀書。培英中學咧就係德國人開嘅，英國人開好似。咁佢哋教嗰啲方法啊，同埋嗰啲方式啊，即係就係好西人化咧，即係好外國人化咧，好英國人化啦。所以佢喺嗰度係學到英文佢哋。咁啊，同埋佢哋喺嗰度寄食寄宿，咁啊可以自己學到自己點樣嘅生活啊，同埋教佢哋喺野外點樣求生啊嗰啲乜嘢啦，好鬼叻㗎！喺野外點樣打成結啊，點樣做木啊，整成嗰啲咁樣咯。咁佢媽咪咧就嚟問，咁我唔知道，我唔喺度喎，我去咗做工嗰陣時。咁去咗做工咧就，後嚟咧就我有一個表妹，佢喺屋企，咁啊喺旁邊聽到啦嚇，聽到我同嗰表妹，嗰表妹咧於是咧就翻嚟神秘咁講俾我聽，佢話：你死啊你！今日有個人嚟啊！佢話今日有個人嚟啊，問你啊，問咩？我問咩啊？佢問你又唔識講咧嚇，當時佢細我幾年噶嘛，嗰個表妹。佢問你嗰啲事啊，好似係男女間嗰啲嫁人嗰啲事啊，結婚嗰啲事啊咁樣。哎呀，我個心啊打晒突咯，已經好驚啊嗰陣時。你知啦，我哋嗰個時間嗰個年代咧，即係自己識朋友係好少嘅，多數都係
阿媽話嗱嗰個有個男仔幾好啊，你即係幾時同你定好日子啊，你結婚啦咁嘅咋嗰陣時，即係唔係話好似而家你哋咁樣，我中意呢個男仔或者我中意呢個女仔咁。當然亦都有咁樣嘅，但係嗰啲係即係好偷偷摸摸㗎啦，唔俾晒父母知，唔係好似你話而家我有男朋友，我有女朋友，唔係咁，即係瞞住。咁你幾時見過佢屋企人？咁我都唔知道，其實我呢個人咧，因為我同佢相差年紀好大嘅，都有成8年啦。我同佢相差，咁我冇咩記憶咧，對呢個人就對佢媽咪有記憶。咁因為成日望到嘛，見到嘛。咁嗰陣時我有舅母，咁我舅母有啲細路仔，我咧就好多時，因為我舅母好唔得閒，我就好多時都同佢哋沖涼啊、洗身啊咁。以前同細路仔洗身咧，因為門口對門口，好多時都喺門口做，全部都劏雞劏鴨啊，都係喺晒門口做嘅，洗衫洗褲啊都。咁啊同佢哋沖涼啊咁。咁佢阿媽咧又見到我噃，同啲細路仔喺度沖涼喎，咁啊同我岌下個頭打下招呼，我心諗呢個白姨婆唔知做咩咁樣，即係會對我特別咩嘅咧咁。但係，諗下啲白姨婆都係即係中意，就諗一啲嘢嘅啫，唔係中意啲細路仔嘅啫咁，即係會咁，冇個思想未曾有，完全冇 mini 呢個思想嘅嗰陣時，非常非常之純啊！咁後嚟咧後嚟咧原來咧佢翻去咧就連連嗱嗱叫個仔話俾個仔聽，佢呢嗱嗰度嗰個女仔啊，佢喺度而家同個細路仔喺度沖緊涼嗰陣時睇住你？唔係啊，我同個細路仔沖緊涼啊！哦，我同嗰啲 cousin 啊，幫佢哋沖涼，幫佢哋喺度洗身啊嘛。OK。咁嗰陣時又夏天啊，着住啲短褲咁，咁我都好似你哋咁啊，好後生嗰陣時好白㗎，我啲皮膚。你睇我而家老啲皮膚都咁白。OK， 咁樣 OK， 咁樣就點？咁好白㗎嘛。咁佢咧就叫個仔嚟睇過，佢話你去睇下嗰個女仔啊！呢啲事我係唔知道嘅，因為後嚟結婚，我個老公先講俾我聽。咁後嚟咧就咁佢嚟睇過就中意喎，佢真係中意喎。咁於是翻去同個媽咪講 OK 啦嚇 ，OK。咁好啦，唔使幾耐咧就正式咁樣上門求親啦噃。即係同阿媽哋講求親，咁有一日咧就佢咧嗰陣時好似就嚟大學畢業啦嗰陣時，咁佢咧因為嗰陣時我哋要做嘢，佢嗰個家姐咧就喺嗰啲街坊嗰度咧就做嗰啲差唔多呢度講嗰啲地保官咧嚇，同你辦咩乜嘢證明咁嗰啲咁嘅人。咁咧，我又要去做工，就要揾嗰啲人證明我係幾多歲。以前18歲先可以，我好攰啊咁樣。唔係啊，你講咁多嘢。咁咪點？